喂，少遠姐姐，你好啊，點樣啊，姐姐？點樣啊？你係分享自己嘅故事定係點樣啊？游蝦平咩問題啊？我係想同你講下我自己屋企啲家事嘅今晚。咁你講下。我咧同我自己嘅老公就結婚咗16年噶啦，因為我老公個身體咧一直都唔係咁好，即係喺生 BB 嗰邊啊，即係一直都唔係咁好，就喺度調理緊嘅。所以咧，雖然我哋結婚咗10幾年，但係我個細路仔先得8歲噶咋。先得8歲，即係個過程好艱難噶，一言難盡啊！即係為咗生個 BB，嗰個過程好艱難嘅。即係話一直都係調理嘅。係。即係調理咗好耐之後咧，先定有咗依家嗰個細路仔，今年先得8歲噶咋。結婚10幾年。咁你想講你屋企嘅嗰啲人際關係係咪？定係婆媳關係啊？即係我又關乎到我屋企啲關係咯，又關乎到我自己情感上邊一啲咯，所以就想同你。即係想同你傾下偈，傾下心事咁。咁蝦平又冇聲，我都出去幾次啦。我家頭仔係咪冇聲啊？係咪蝦平啊？有冇人覆我啊，靚仔？如果你唔覆我嘅話，好難嘅。阿姐姐，你可唔可以重新連上嚟？你有回音嘅，點解？我重新連係咪？唔怕，而家啱先有回音。依家有冇啊？有。依家都仲有回音啊？係，而家唔怕啦，你繼續講啊。好嘅，即係咁咯。我老公就2年前咧喺出面做工地噶嘛，喺翻嚟個路上邊咧就突然間心梗，就離開咗我哋。咁多人心梗嘅，其實而家即係可能壓力又大咯，即係即係話都唔知點講啊！真係，因為咁多年，其實我哋都過得好艱難嗰種嘅。我同我老公，當時咧我仔先得6歲，之後咧我老公咧係幫我大伯打工嘅。當時出咗呢件事咧，我自己一直都好難行出嚟。即係嗰個心情啊，一直都好低落啊。因為仔又咁，人生不如意之事十之八九，係咪遇到咁樣嘅事？其實邊個都唔想嘅，你要諗開啲先得噶。係啊，所以話即係自己好難受咯。後生人又老公走咗，隻仔仲咁細個，係咪？即係日子有幾艱難，大家都可以理解到，即係可以諗得到嘅。孤兒寡母，當時咧我大伯，即係我同我仔啊嘛，我老公走咗啊嘛。係。即係因為我老公出咗呢件事啊嘛，我大伯嘅老婆就攞咗10萬蚊俾我嘅當時。因為我老公係幫我大伯打工嘅，佢就俾咗10萬蚊。佢係因為點樣而俾大伯？佢工地出意外啊，定喺邊度出意外？唔係，可能係攰得滯咯，翻個路上邊突然間發心梗啊嘛。即係翻嚟嘅路上得心梗，所以佢俾得少得滯。我就覺得佢俾得少得滯咯，10萬蚊，因為我大伯母即係我大伯嘅老婆，佢外家係好有錢噶嘛，好有錢嘅，即係包括我大伯佢自己承包呢啲工地啊，啲工程都係我即係大伯母佢老豆嗰邊，佢外家嗰邊俾噶嘛。所以咧，我老公即係出咗呢啲事走咗之後咧，我大伯母即係俾咗10萬蚊我噶咋。咁你想俾幾多啊？佢走翻你屋企嘅時候，突然之間心梗。係啊。咁直播間嘅朋友仔，你覺得正唔正常啊？翻屋企嘅路途心梗，唔係上班時間過身嘅係咪？係翻屋企嘅路途。即係我唔係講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嘅啫，你聽我講。屬唔屬工傷啊？唔屬吧，應該。如果屬工傷嘅，應該佢買咗工傷保險嘅。你繼續講啊！如果係咁樣嘅，係啊，即係話我大伯母咧，佢外家係好有錢、好有勢力嗰啲噶嘛，所以當時咧，因為我老公走咗，佢就俾咗10萬蚊，即係相當於好似安家費嗰啲又好啦，即係俾咗10萬蚊我嘅。因為咧，我哋咁多年咧，其實我哋個屋企都過得比較困難，你都知啦。因為我老公嗰啲病係咪咁多年一直都喺度，即係喺度調理嘅，使咗好多錢，啲錢都放喺嗰度，即係所以咧又啱，即係加上啊，我老公走嗰陣時咧，我哋個屋啱啱先至起好嘅。啱啱先至起好，所以咧當時咧仲爭咗啲錢，即係當時仲爭咗啲錢嘅，係啊，所以我哋屋企都好困難。我老公突然間就咁走咗，之後我個仔咧又仲咁細，所以咧我真係好難受，即係突然間咁個變故咁大個打擊過嚟，我真係好難受。但係都冇辦法啦，係咪先？即係嗰件事已經嚟咗，我只能夠去面對現實嘅。後來咧，即係我家婆就見我自己一個女人帶住個仔咁艱難，佢就話幫我湊仔，即係幫我照顧我仔，叫我去我大伯嘅工地嗰度幫手做啲嘢，攞翻啲生活費。當時咧，我自己都有諗，我一個女人仔去工地嗰度去做到乜嘢啊？係咪先？咁你冇去係咪？
有啊，即係因為諗到我自己個仔仲咁細，咁鬼陰功，所以最後尾咧，我都係去咗工地嗰度去幫手煮飯嘅，即係去工地嗰度幫手煮飯，幫啲工人煮飯啊。之後咧，順便幫手做一啲搞下衛生啊之類嗰啲後勤嗰啲嘢咯。哦，咁最起碼咧，你而家有勞動能力啊，係咪？咁都冇辦法啊，仔仲咁細，係咪？自己一個女人仔又去唔到邊度，搵到幾多錢？唉，都比較難啊。如果係咁樣，你係覺得佢俾得少工資，你想人哋連上嚟係咪？點講咧？即係因為喺工地嗰度做嘢，就跟我大伯嘅接觸，就機會肯定會多咗過平時噶，係咪先？即係一來二去咧，即係大家講嘢啊，或者講平時啊接觸嘅機會都會多咗好多噶嘛。所以咧，其實你想講啲乜嘢啊？即係講下我依家後來我同我大伯之間啊發生咗啲即係唔係咁開心嘅嘢咯，就係咯。點解會唔開心啊？係乜嘢？因為我同我大伯之間即係發生咗啲超越咗男女正常關係嗰啲。咁你點解要同佢超越咗呢啲關係啊？我問你，點講咧？即係話，因為我大伯其實佢對我係好好噶，但係佢對你好，但係你都唔能夠超越呢個層關係啊嘛。你對佢超越呢種關係，你係愛上佢啊，定係因為咧你寂寞得滯啊，定係因為點樣啊？其實我自己都講唔清嗰種感覺，真係好矛盾、好複雜嗰種嘅。因為老公走咗老公走咗2年幾，係咪？之後自己又覺得好凄涼、好孤單、好寂寞嗰種。咁你凄涼、孤單、寂寞，咁問題係呢個世界上咁多男仔，即係突然間有個男人對你咁照顧，即係咁體諒你、咁幫你，甚至乎喺經濟上邊又好啦，喺感情上邊都好。所以你突然間就覺得好似箍到一個水泡嗰種感覺啊！小婉，你明唔明啊？明啦，你想搵個水泡，其實你想有人挨bằng你，即係喺你需要嘅時候，因為你唔夠強大，你想人哋去射住你，用條水喉嚟射你，或者話我係即係日頭，當我做嘢嗰陣時，可能仲可以忘記咗啲唔開心嘅嘢，又或者佢係忘記咗自己嗰啲即係啲傷心事啊，但係到晚上啊，即係自己瞓喺床嗰度咧，就會覺得自己好凄涼嗰種感覺啊，即係好凄涼。唉，我見到嘅其實你係一個好可憐嘅人嚟嘅，但係咧你又係一個好可恨嘅人啊！所以我自己都好矛盾，因為我大伯真係對我好好噶，我仔嗰啲生活費啊，佢從來都唔使我擔心嘅。嗱，我想問下你係親大伯係咪？係。咁如果係親大伯嘅話，親大佬嘅。咁如果佢係親嘅話，我相信如果佢有能力嘅話，佢都會力所能及咁樣去幫嘅你嘅。點講咧？即係話，因為佢經常同我傾偈，佢就話，即係話佢同我即係大伯母，即係同佢老婆之間啊啲感情咧，即係冇有外邊睇到佢咁好嘅。雖然咧佢老婆好有能力，係咪先又幫咗佢好多，但係咧佢最遺憾就係一世人佢都冇佢自己嘅後代。點解啊？冇得生你嘅大伯？係因為佢老婆咧係冇得生嘅，即係我大伯母佢係冇得生嘅。即係喺16年前咧，佢哋就收養咗個養女。哦。係啊，因為我大伯母嘅問題，佢冇有佢哋自己個親生小朋友嘅。冇都唔緊要啦，咁有小朋友咪得咯，咁咪收養咗養女都係女嘅啫。點講咧？即係作為一個男人，特別好似我大伯啲，佢自己都算係比較成功啲男人，係咪？即係佢骨子裏頭都係希望有一個屬於佢自己個骨肉噶嘛。咁咧有句話叫做食得鹹魚抵得渴，係咪啊？係咪啊？所以咧，即係話佢對我仔其實好，因為畢竟咧，我個仔都係我老公個親血脈噶嘛。所以佢話佢會照顧好我個仔噶。其實即係話點講咧，係咪？即係話啊，直播間咁多男嘅，可能你哋自己都知道，其實每一個男人都希望會有一個自己個親生骨肉噶。小遠，你話係咪先？其實邊個男人都想有一個屬於自己個親生骨肉嘅。唔係每一個，有啲人都唔想生。而家呢個社會。咁可能咧，佢個心態係好希望咯，但係好希望嘅同時，佢要權衡利弊咯。你知唔知啊？係權衡利弊。咁既然想嘅話，點解唔分開咧？就係因為你個大伯母咧係利大於弊啊嘛。啊！所以我大伯就希望，即係話我可以幫佢生一個屬於佢自己嘅親生骨肉咯。點解佢會揾你嘅？其實我好奇怪嘅，呢個世界上有咁多女人唔揾，點解會揾你嘅？你到底有咩獨特之處咧？其實有，
你唔好講係我，你係有意暗示咗先至會成為係你。如果唔係嘅話，你冇放射出呢啲多巴胺嘅味道，佢係絕對冇揾到你嘅。你肯定係肥咗嘢。即係可能喺我大伯個心目中咧，我係屬於嗰種比較溫柔啊，比較善良，即係冇有我大伯冇啲咁強勢嗰種女人。嗱，呢個世界上咧有好多人咧都會好溫柔、好善良嘅。你唔好話佢主動中意你，你肯定係射咗啲嘢出嚟，佢聞到佢中意，係唔係？唔知點講啊！我依家真係，即係或者係我又覺得我大伯嗰種男人咧，即係對我自己嚟講，都係我自己心目中一種比較欣賞嘅人，都係比較，即係話我自己都係比較有即係欣賞嗰種男人咯。咁問題係你欣賞嗰種男人咧，唔係話你只可以欣賞，但係你唔可以食鳩齊佢。你知唔知點解唔可以食啊？因為咧人哋養嘅狗窩，你走嚟偷嚟食，你好容易發狗瘟嘅。人哋養過隻狗，你偷狗窩，你等於即係我都知我自己可能咁樣係唔係好啱，但係我真係控制唔住我自己啊嘛，小遠。即係當我自己即係覺得咁艱難咗咁耐行呢條路，突然間有個人伸出手來拉一拉你，又或者講俾個膊頭俾你挨挨，俾個懷抱你靠靠，即係嗰種溫暖啊，你好難去抗拒嘅。小遠姐姐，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好難去抗拒嗰種溫暖噶。有冇人懂啊？有人懂嘅話俾我知啊！有冇人懂佢啊？咁我懂你，但係咧我亦都理解你，但係咧我又明確咁講俾你知咧，你而家咧就等於係自己作賤緊自己，你知唔知啊？你想點啊？你想去繼續落去啊，定係點樣啊？你想連上嚟同我講？而家咧就係我大伯母咧，佢係即係上個月啊，佢突然間就嚟咗工地嗰度，佢睇到我。就扯住我啲頭髮，係咁打我，係咁踢我，之後我揞喺地下邊。多謝傻姑，我聽到你好難過。我當時咧係唔知道我自己有咗噶嘛，我係唔知道我自己有咗嘅。當時肚痛得好犀利，我大伯咧就送咗我去醫院嗰度。當醫生同我話我要住1個禮拜嘅醫院去補胎嗰陣時，我哋先知道我係有咗嘅。唉。你嘅意思係想點樣啊？你嘅意思，你想問我啲乜嘢？而家大伯母咧日日過嚟嘈，要我打咗，即係話要我唔要嗰個小朋友。但係咧，我大伯同埋我咧，都好想留低呢個小朋友，特別係我大伯，因為佢真係好想有一個屬於佢自己。係你好想？我大伯都好想，因為佢自己冇自己。你想唔想？你都好想。都係咯，我都想，因為我覺得如果我有個即係屬於我同我大伯個小朋友嘅話，我大伯就應該一直都會照顧我哋咯。有冇人連上嚟啊？你認為係咁樣？點解你自己唔強大起嚟呢？我問你，你今年唔係好大啫，我聽你把聲音都30零歲嘅啫。係啊。咁點解你唔能夠強大起嚟呢？你養唔起個仔咩？你30幾歲唔可以養得起個仔咩？個小朋友起碼嗱，你個仔8歲。其實一個女人都係好艱難噶，小姐。一個女人點艱難啊？我想問下，連一個單親媽咪上嚟啊？好辛苦噶，捱到。Hello，係你好啊。嗱，我話俾你聽咧，我點解咩咧？嗱，我話俾你聽咧，其實你部棋行得絕對錯咗啦。你老公咧嗰度係工傷嚟嘅，最起碼賠100幾萬啦。你話你蠢唔蠢啊？100幾萬最少賠100幾萬嘅一條命啊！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咧，佢係佢心緊嘅喎，呢個一針見血。你聽我講，小袁，佢係上落班必經路段，佢喺嗰度嗰個過程當中掛咗，都屬於係工傷嘅。但係關於佢呢個心梗咧，咁啊心梗嗱，好簡單一樣嘢。咁如果譬如你好似你喺度上下班咁，心梗都算係工傷噶啦。佢係禮拜6翻屋企噶嘛，即係個禮拜6啊翻屋企嘅。其實你部棋行錯咗啦。如果你老公咧有嗰100幾萬，如果你使鬼依家咁樣去舔人哋咩？你而家咁樣舔咁鬼死 cheap 係嘛？咁你喺你大伯嗱，我同你講咧，呢個姐姐，你聽我講，姐姐，你聽我講嗱，你依家咧，你其實